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ravis， 今天带大家去东龙岛，一个位于将军澳对出的一个小岛。今天很高兴我们有 Emily， Hello， 做我们的特别嘉宾，带大家游览这个东龙岛，由他们做导游。我乜都不懂。前往东龙岛有两个方法，第一个方法就是在油塘附近的三家村码头出发，另一个方法就是在西湾河出发。去东龙岛的船只有星期六日和公众假期才开的，所以平日如果你要去东龙岛就要包船了。昨晚我识路你，问你瞓未呢，其实想问你不如做三个字，因为我上次蒲台岛就来到码头发现很多人排队，但是我望一望，原来我给你的时间表11点3那班船是旧时间表来的，不是13啊，所以先跟他讲为什么不要这样讲。但我觉得这些东西真的说不买的，因为虽然是11月的时间表，可能他又再 update 背点，但没人，是不是船已经走了呢？即係完個嚇，完咗嗰啲行程，好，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啊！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咁買飛嗰時咧，係要買埋回程飛噶。咁但係回程咧係有指定嘅時間嘅。我哋嚟到買飛嗰時，下晝4点張飛已經賣曬啦，要等到5点先可以離開。去东龙岛的船咧比较细格噶，所以咧座位都唔系太多。建议就算买咗飞，都尽早嚟排队。如果唔系，就可能要分开坐噶啦。坐大概30分钟的船咧，就嚟到东龙岛啦。东龙岛都几大浪下噶，所以咧上岸都唔系太容易，都要等到浪细嘅时候，船家先俾我哋上岸。我哋坐咗30分钟嘅船嚟到东龙岛，咁咧我哋今日会系一个环岛之旅，系一个顺时针嘅环岛之旅。好似有啲困难，有啲难度嘅一条行山路线。三星啩，唔系咁简单嘅。我估啦，我都唔知，网上资料唔系特别多，所以我哋嚟探索一下。呢一個就是個重點的分叉路口啦，我哋咧就會先去咗炮台，然後再上去鹿頸灣嗰邊，咁我哋左轉啦。今日嘅行程大概7.5公里，預計3个几钟头就能夠完成。来往南塘顶同埋东龙岛灯塔之间呢条路咧系比较崎岖噶，一阵间就会带大家去行下。后面呢个山顶噔噔咧就系个上角顶啦，咁但系因为我哋时间关系，所以我哋就唔上去啦。咁我哋前面已经见到嗰个营地，我哋同对面嗰个清水湾度假村非常之近啦。我哋而家差唔多到呢个东龙岛嘅营地，经过一个市集，真系可以叫市集，呢度好多人。行到呢堆士多嘅尽头咧，就会见到呢一个假日士多噶，咁你就唔好游住我，你要行入个士多，穿过个士多。才可以去到营地那边的。逢星期六日都有很多人在这里露营，不过我就不拍个营地给大家看了。穿过人家的帐篷之后，走到尾就来到东龙岛灯塔，但因为灯塔在悬崖的下面，所以都不容易下去。我们一于放个航拍给大家看看啦。我哋而家呢度見到好大浪啊，所以咧就專登嚟睇浪，即係發現原來前面嗰個位咧就係啲人玩飛索嗰個位，想攝埋好刺激嘅跟團咯。但係佢要唔刺激，但係會好爽咯。咁啊係唔刺激，因為要太矮。係啊，之前瑞士玩嗰啲高好多啊，係呢度太。
在前往营地的路上会有一个小沙滩，这个沙滩有点像西贡的检珠湾。哇，这个湾呢本身就很正的，但实在太多垃圾了，完全破坏了个风景。咁佢呢个沙滩仔咧系会游绳落去噶，所以咧就要注意安全啦。Emily 唔系你话要落去咩？做咩你唔落去啊？你头先话你落去，我谂住陪你落去噶咋，因为风景太靓啦，不过太多人，所以我哋而家就会去一啲少人啲嘅地方进发，就系去龙颈湾。离开假日士多，我哋左转就可以继续行程去环岛之旅啦。港台特別地區，係啊！我哋而家去特別地區。行到咁上下就會見到一個燒烤場，右轉咧就可以繼續上山。但咧，我哋上山之前咧，先去呢個東龍島炮台參觀一下先。我哋嚟到呢一個係東龍洲炮台。咁呢個炮台咧係康熙年代清朝時興建。咁但係係應付呢一個海盜啦，咁但係後期因為海盜越多，所以就將個炮台咧就搬咗去九龍炮台，而呢度啲嘢就清空咗啦。參觀完東龍島炮台之後，我哋行翻去頭先嘅燒烤場，然後咧左轉咧就可以上山噶啦。你唔使驚，你唔好見條路咁崎嶇咧，我哋上嘅就落咧係有石屎路路，所以因為我知道你同我一樣上車冇問題，落車就難啲。头先来往码头和炮台的路段都是比较简单的石屎路，所以人都比较多。离开了营地之后，我们就会开始进入山路前往南塘顶。这条路都比较崎岖的，所以人都不是特别多，山路都不是特别清晰，就算好像我们这样拎着离线地图都可以走错路的。应该是这样上的。这条路有路。烧啊！唔烧啊！呢度都唔易行啊！呢度点行？爬喎！爬上去。你试下嗰度上可能好啲喎，真系。吓？嗰度上可能好啲。我呢度上到呢度。上就上到嘅，系啊，不如你唔好行呢度啦，我惊你上唔到啊。我觉得嗰度会易啲嘅，其实。你行呢度啊 ，Emily。你行嗰度啊，你唔好行我呢条。喂，人哋嗰度咁好行嘅，点解？你睇下佢哋，我哋行都几辛苦。三星路线咯。人哋点噶？你都系人哋，使鬼手脚并用啊！我哋搞到咁。即系人哋行山就真系行山，我哋就爬山嘅。爬山嘅。就系因为行错路咯。系啊，方向啱嘅，因为呢度咧见到营地嚟噶。即系咧，我睇个 blog 咧，佢话呢度两星。跟住有啲人話四星，我真係睇下你行，唔係睇下你行錯路定係唔行錯路咯。我哋呢啲行錯路嘅咪四星咯，行唔好行錯路嘅咪兩星咯。對於行山人士嚟講，呢條路可能好簡單，但係因為每個人嘅能力都唔同，如果你帶住一家大細嚟呢度，最好就唔好環島遊啦。哇！戴埋手套嘅你，好難㗎前面。頭先因為落嚟嘅時候要扶下啲石咧，有啲石好直啊嘛。哦，听唔到啊 ，Emily。真系要戴手套啊？上去应该易啲嘅。唔该你。你已经用手嚟要。哦，小心啲。
因为我哋呢条路都系上斜嘅，所以唔算特别难。但如果你逆时针环到咧，落山就会有啲辛苦啦。行到一半，我哋就会见到海洋，呢度嘅景色比较开扬。之后我哋就要穿过一堆密林，呢度嘅路咧都比较平坦。哇！我以为到顶，原来仲有另一个山峰。见到呢一堆铁丝网就是我哋嘅最高点啦。呢一度系东龙岛嘅最高点多普纳高频无线电站。半个钟到啦，爬咗上嚟。哇，睇下头先个营地同个灯塔几远。我哋行咗几多路上嚟啊？呢度250米，壮举啊 ，Emily！ 我哋壮举啊！得得得啦，不过爬唔翻落去咁解啫。上就易咯，其实易嘅系力咯。是要多力氣咯，落就難啦，至佢哋戴曬手套。咁但我哋一陣間就會行另外一邊綠鏡灣嗰邊再落嘅，嗰邊就平路為主，即石屎路咯，唔係平路嘅都落斜啊嘛，但係會易啲。沿住哥布勒無線電站側邊嘅鐵絲網有一條小路噶，咁我哋穿過小路就可以行翻出去石屎路。行到呢个分叉口，左转就系呢一个直升机坪。我哋嘅新航拍机师Emily， 第一次控制得唔错啊，成功兜个圈。未啊，兜咗半个圈。估唔到呢个季节仲有咁多芒草喎，呢度见到个标高处啦，即系个顶，呢座山嘅山顶。230几啫，呢个好似。头先我先250几，呢个系南塘顶，230几米。我哋登顶啦，明明仲矮过头先嗰个直升机坪。我哋嚟到南塘顶嘅。標高處耶，其實係冇嘢睇嘅，完成純粹一個壯舉。停機坪另一個係啊，唔係頭先嗰個嚟噶，嗰係我哋個下一個目的地。估唔到呢一個位係可以睇到維港，喺度維港嘅景色，另類角度睇維港啊！呢個係今日天色都雖然係藍天冇雲，係有陣蒙塔塔，不過維港係咁嘅。离开南塘顶之后，人流就少了很多了。我们来到一个绝美景色——鬼氹。
咁而家時間已經係3:50啦，咁距離我哋搭船啊仲有2小時，時間關係我哋而家嚟到鹿頸灣啦，但係就唔會兜曬成個鹿頸灣啦，咁就可能去上面啲人影幾張相就啟程翻去啦。哇！咁驚險嘅呢度，呢度做咩事啊？呢度繩都冇得俾你落喎，呢個位有好多垃圾咯。哇！我哋而家要行2090米翻去碼頭，即係2公里啦，半個鐘行得翻去啦，應該得唔得啊？半個鐘，你跑翻去啦，好有信心啊！而家計時4:04。啱啱望到對面就是香港島啦，跟住先發現咧，原來對面就是鶴咀啊，不過有啲蒙。咁啊，上個禮拜先至去完嗰度，原來咁近嘅啫。哦，好近啫！留意啊，虽然呢个去石刻咧220米，但系有470级楼梯噶啦，系咪到啊？好蒙咁遮住咗，所以我哋去观光台影下相就算啦。落咗去400级再行上嚟，系啊，你落去先就冇乜所谓啦，上翻嚟。前前后后曲喎，呢个系。系啊，同埋石刻咧，呢个石刻就系康熙年代已经有噶啦，咁但系呢个石刻就系香港最大型嘅一个石刻，咁就算啦，睇图啦，我哋翻去 Google 东龙岛石刻。Google 見，即係我哋唔似啲咁有歷史研究嘅人。上次帶大家去咗蒲台島對石刻已經係榮幸嚟嘅，你哋。所以記得 subscribe channel， 我哋嚟到觀光台。我哋大概用咗45分鐘嘅時間就翻到去碼頭附近，食個下午茶就準備回程啦。我哋要回程啦，好多人排隊啊，後面坐尾班船翻去後面日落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東龍島之旅就到呢度，希望你哋中意我呢條影片啦，記得俾個 like 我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同埋撳埋 subscribe 隔離嘅鈴鐺，咁最新影片就會通知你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